大家好，我係艾美。今次呢，我想去十里銀灘嗰度旅行。咁第一次去嘅時候呢，我就唔識得搭嗰啲京橋巴士嘅，咁就搭咗地鐵嘅14號線去到沙田站呢度，然之後喺 A 出口嗰度出去。咁呢度呢，就有架公交車叫做268，係可以去到十里銀灘嘅。咁但係如果搭地鐵再轉巴士嘅話呢，係好耐嘅，即係由蓮塘口岸嗰度去到沙田站呢，應該差唔多2個鐘啦。跟住再由沙田站搭巴士去到十里銀灘，應該都要個零鐘嘅。咁所以頭尾其實3個鐘度咯。咁呢係非常之耐。咁如果你搭京橋巴士就會快好多咯，應該會個零鐘就到。咁你見到呢個268公交車呢，佢係沙田站一路開到去十里銀灘，咁中間呢就經過好多個站嘅。咁如果我哋去十里銀灘就喺最尾嗰幾個站落啦，咁我就揀咗喺呢沙子埔村度落。咁因為第一次去呢，我都唔識路嘅，咁呢見到有路咪行咯。咁如果喺沙子埔村嗰度落呢，佢係一落車就有一個公廁嘅，咁你搭車搭咁耐呢，其實都需要去廁所，咁呢就去嗰個公廁咯，可以。咁可以睇下呢度，行入去呢就係銀富市場，咁跟住就見到呢個水藍天。再行過啲呢，就見到呢個海逸灣嘅。咁呢度都係啲住宅咁樣啦，咁有啲商店咯。咁我就跟咗呢個方向行嘅，其實我都唔知道自己喺邊一度嘅。咁行下呢，就見到呢條綠道好似幾靚喎，咁我就走咗入去睇下。咁呢，跟住呢度行，哇！行到嚟呢度呢，個景真係好靚咯。睇到呢個景呢，我覺得搭嗰3個鐘頭車都值得啊。佢有個倒影，所以好靚啊。咁呢個呢，我就係第2次去十里銀灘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識得搭京橋巴士啦。咁未上車之前呢，我就去咗麥當勞嗰度食啲嘢先。咁京橋巴士呢，就係喺呢個蓮塘口岸 D 出口，即係地鐵站 D 出口呢度。你見到好多人排隊嗰個地方就係上車嗰個地方嚟噶啦，即係喺呢個巴士站。咁呢，佢要買飛嘅，咁你要去翻微信嗰度揾翻京橋巴士，咁呢，就睇下佢邊一班車你要上咁樣咯。佢唔係班車都經蓮塘口岸 D 口嘅，咁呢，你要搭翻嗰啲經蓮塘口岸嗰啲，即係9點鐘呢班呢就唔得嘅，應該要搭之後嗰班。咁我而家已經上咗京橋巴士啦，咁搭京橋巴士就好快嘅，應該1個鐘頭左右就可以去到。咁呢個已經係到咗十里銀灘啦。佢有幾個落車點嘅，呢個其中一個落車點啦。咁你搭呢啲京橋巴士呢，其實要早啲買飛咯，因為佢好多人搭嘅。有時如果你買唔到飛，咁就會上唔到車咯。佢好多時都滿座咁樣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3期
交通中心。你見到呢啲藍色車呢，就係佢碧桂園嗰啲穿梭巴士嚟嘅，任何人都可以上嘅，免費嘅。咁你唔需要係住客都可以上嘅。咁佢個穿梭巴士呢，就可以帶你去唔同嘅期數咯。因為十里銀灘嗰度係好大好大，咁你行路嘅話呢，就行好耐。我而家經過翻上一次第一次嚟行嗰條綠道啦。其實呢，如果去十里銀灘旅行呢，最大嘅問題係呢，你唔知去邊度可以去廁所。咁呢，我呢第一次去呢，就揾到嗰個鳳凰酒店嗰度呢，有一個靚啲嘅廁所嘅。咁呢，第二次去，我呢次就喺維港灣呢度落咗車。嗱，呢架車就係嗰啲穿梭巴士。咁樣我見到佢有呢個巴士可以搭，但係我唔知佢點樣搭啊！真係，我好似係嗰個時間喺嗰個地點，但係都唔見到有車嘅。咁呢，跟住嗱，呢個就係維港灣嗰個沙灘啦。有呢架巴士可以影下相咁樣咯。呢架車就淨係可以喺下邊影相，就唔可以上邊嘅。呢個維港沙灘，咁睇完沙灘之後呢，我就向融創海灣半島嗰個方向行。呢度都有啲超市嗰啲。呢條綠道係啦，跟住呢度行呢，就可以去到融創海灣半島嗰邊嘅。其實呢度真係靚咯，尤其是如果係日落嗰個時間更加靚。有見到啲人喺度影婚紗相。係啦，合正東部灣嗰邊呢，就係融創海灣半島嗰邊嚟嘅。咁一路跟住呢度行咯。如果唔係太熱太曬呢，其實行呢度都幾舒服嘅，會有啲海風吹埋嚟咁樣咯。咁呢，我而家好接近呢條叫做海灣大橋啦。我去呢一日呢，就唔算好曬，都 OK 嘅。
呢度叫合生海角1號，又有呢個巴士，不過我又係唔知點樣搭，唔知使唔使錢嘅呢嗰啲巴士。跟住而家行到去呢個叫合正東部灣。啲人喺度唔知玩啲咩車呢，喺個沙灘嗰度玩嘅，係啲唔知咩嚟。呢度應該可以燒嘢食嘅。咁呢，喺呢度呢就會見到一架直升機嘅，咁啊可以影下相嘅都。不過爛爛地嘅直升機都。呢度去廁所要2蚊啊！唔知係咪開放呢？我可以參觀下佢哋嗰啲園林嘅。呢度有間超市，我去嗰陣時其實有開到嘅。呢個水公園呢，就應該冇開嘅，因為入邊呢係冇人同埋冇水嘅，係乾晒塘嘅。合正東部灣呢度呢，就有個遊艇會，咁有好多呢啲遊艇停咗喺度啦。而家望到呢啲樓呢，就係融創海灣半島嚟㗎喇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